好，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清談視頻節目《愛誰愛講咩都講》。我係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常務副主席兼秘書長吳國雄，亦都係我哋清談節目嘅主持人。今集啊，犀利啦！我哋請到黃子謙先生。集我都講咗 title 先嘅，因為今集我會講咗名先啦，黃子。哇！你着好多件衫喎，黃生。你係首先我哋廣州市政協委員啦，亦都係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嘅研究中心副主任，亦都係香港嘅兒童事務委員會同埋平機會嘅核心成員。哇！你當然係呢幾樣唔止㗎嚇，其實仲有好多嘅。不過我今日個主題基本上就係講呢幾樣嘢咧，所以就介紹你我簡稱你呢幾件衫。你着好多衫㗎喎，係嘛 Gary？嗱，首先我都好高興啦，阿咪哥，我哋秘書長今日請我嚟啦。咁我今日嚟咧就係帶住廣州呢個主要嘅身份嚟嘅，因為廣州市稅港啊，稅港啊嘛，冇錯啦。咁亦都係研究中心嘅副主任。但係阿咪哥亦都提咗一點咧，就係有好多參與香港啦同埋國家嘅服務機會，其實我都好感恩。我自己數翻手指咧，我參加社會服務咧都未夠10年，未夠10年，但係喺過去呢一段時間非常之豐富。咁亦都係即係攞個心出嚟社會服務咧，就突然間有多咗好多身份啦。係啦。咁但係如果總結嚟講咧，我諗我最關心嘅嘢咧，其實我係叫做基層出身，屋企咧係公務員家庭。我係尤其關心咧普遍啲小朋友、基層小朋友嘅成長嘅，佢嘅健康啊，佢嘅學業啊，我尤其關心呢樣嘢嘅。如果你問我咁多個議題咧，呢個係我心裏邊最想做。好啦，但係隨住香港嘅發展、國家嘅發展咧，融入大灣區，依託我哋灣區嘅城市，咁而家都係我主打嘅工作啦。知道嘅。係啦，咁過往咧又去過聯合國發聲，其實國際事務咧，特別係我哋講內聯外通幫香港，咁呢啲會係即係叫做層次高啲嘅工作關心，但係心裏邊始終係記掛住小朋友嘅健康成長。所以咧，我係第一個即係。第一個議題啦，或者問題啦，就係你作為兒童事務委員會嘅委員啦嚇，對於香港兒童面對嘅即係有咩挑戰？咁因為你係成日去開會㗎嘛。係啊。呢個會係直情係我諗政府好重視添，好重視添㗎，我知道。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可以啊，多謝咪哥。咁其實兒童事務委員會咧，我簡單介紹下就係2018年咧先成立嘅。咁當時都係行政長官去創造咗呢個平台啦，因為喺佢競選嘅政綱嘅時候咧，就寫咗要做呢樣嘢。咁就由政務司司長咧就作為主席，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咧就做副主席。咁然後咧就有若干個局長咧就係我哋嘅叫官守成員。咁亦都有一啲民間嘅代表，包括我啦，就係非官守成員。咁其實我係由第一屆咧叫做創會啊。即係2018年就喺裏邊啦。咁一路服務到而家咧，其實我係第7年。係啦，喺政府嚟講咧，佢哋有個非明文規定咧，就做6年啊嘛。但係你延遲到7、8年咧，通常就有啲特別嘅工作需要。咁所以其實我都叫老臣子啊，喺兒童事務委員會。咁點解我要延續到第7、第8年做到明年咧？其實你啱啱都問咗啦，最重要嘅議題。其實而家咧今年我哋兒童工作咧最重要咧就係強制舉報虐待兒童嘅條例草案。其實已經過咗立法會啦，但係就明年2026年咧1月20日就正式實施啦。而我喺兒童事務委員會裏邊咧，亦都係同宣傳同教育工作有關嘅委員會嘅工作小組咧，我係召集人嚟嘅。咁所以一直咧就喺社會上邊協助兒童事務委員會去推動保護兒童嘅工作。咁嗰個條例本身咧1月20號明年實施之後咧，就有25種我哋叫醫社教嘅專業就受到規管啦。佢點樣規管咧？即係譬如你作為一個醫生，你有個小朋友嚟睇病，你見到佢嚴重係有機會俾人打傷嘅，你必須要作出舉報。無論佢係咪受到虐待，你都要作出舉報。即係你個判斷認為呢樣嘢就要去舉報啦。係啦，咁當然啦，因為我哋其實做呢個條例嘅時候咧，
都深思熟慮嘅政府。咁啊考慮咗世界各地咧，原來有一種叫做舉報嘅機制咧，雖然前期有好多人會報嘅，因為佢驚自己冇報啊嘛。但係咧，慢慢大家揾到嗰個平衡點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減少咗好多虐兒嘅個案嘅。咁我哋全社會個保護網，我哋做兒童事務委員會咧，我自己會咁睇啦，就係別人嘅仔女都要當自己嘅仔女看待嘅。因為呢個係社會嗰個心啊嘛，所以人人都有自己嘅小朋友。所以我話點解要分不同陣營、不同專業咧？理論上小朋友屬於社會大家。咁你咪一齊去保護呢個保護網咯。最近喺政務司司長嘅官邸就做咗個倒數啊。係啦，咁啊整咗個政府內部咧有個鐘嘅倒數，仲有幾多日？仲有幾日？因為呢個係我自己咁講啦，我做到第7年。我心裏邊最想做嘅一件事，就係要達成，就係要做呢件事。因為你周邊其他咧，有時啲一次性嘅兒童活動重要，但係一個好徹底地改變香港嘅文化，真係將保護兒童嘅使命落實到底，由政府嘅頂層推動。嗱，今次呢件事啦，啱啦。哇！呢件事其實都幾值得關注嘅喎，啱唔啱啊？係啊，好多謝你上嚟即係講俾大家聽。咁我覺得好似一定要需要支持嘅，我哋都會全力去支持。係啊，如果有咩需要嘅話，咁我哋亦都覺得係啦，即係作為社團嘅力量，亦都係社會重要嘅力量啦。咁我覺得我哋有地區裏邊咧好多網絡嘅。其實我哋而家都好想即係話，我哋呢個條例咧可以入到屋嘅。咁其實我哋做咗好多呢啲宣傳嘅工具嘅。咁就話如果我哋一齊通過義工話俾大家聽，即係呢條條例即將落地啦，其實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咁如果你話除咗一個咁主要一個法例，我哋執行其他咩題目係我哋關心咧？嗱，譬如小朋友嘅讀書壓力啦，小朋友個運動時數點樣可以喺咁忙碌嘅學習環境裏邊，咁仲要小朋友又要打遊戲機啦，好多嘅活動之外咧，我哋都可以鼓勵小朋友參與運動。即係你哋呢個委員會。我啱啱其實我都想有第二個問題，就係點樣有啲咩空間可以俾兒童發展啦？就係你頭先想講過呢啲啦。其實我哋委員會討論過咩題目咧？就係譬如點樣建設多啲小朋友嘅玩樂設施啦。例如啲公園啦，我哋用啲好嶄新嘅，可以玩沙，可以玩水，新啲嘅，係啦，新啲嘅，甚至乎咧殘疾嘅小朋友咧都可以玩千秋嘅，係啦，咁變咗呢一啲空間，香港好缺嘅，但係我哋都留意到就係小朋友個運動時數咧係不足嘅，咁點解會不足咧？就係每日都太忙啦。有功課又要喺屋企啊！你自己做爸爸你好清楚啦。我哋好想推動，因為而家我嚟講咧，兩種健康，一個係精神健康，一個係體格嘅健康。冇錯。咁你其實咧運動咧係最好舒緩嘅工具嚟嘅。咁其實好多醫學上嘅證明都證明咗㗎啦，就係話原來咧運動越多嘅小朋友咧，都傾向讀書唔差嘅喎，係啦，咁所以有啲時候咧，有啲家長話：哎呀，佢冇時間打籃球，冇時間跑步，因為讀書好忙。但係我哋而家成日都調翻轉講個道理嘅。你做多啲運動，哇！甚至乎而家我睇翻啦，我哋出嚟社會做事，好多成功人士都係早起游水、做運動。其實你運動根本咧，有個報告就講咗話，你越細個建立一個運動習慣，佢將來持續到你大學畢業出嚟社會做事。都有呢個習慣咧，係會有關聯。係啦，所以呢啲我哋心裏邊好想喺兒童工作做。說到底，做父母又好，做社會領袖都好，投資於小朋友、投資於兒童、投資於青年，係絕對唔係錯嘅，絕對係啱嘅呢件事。咁我哋國家領導人亦都有對我哋有呢個期望。青年咯，兒童成長都離不開嗰啲啦。希望佢健健康康，即係你唔好太大壓力。同時間咧係學有所長，即係話你可以將你學嘅嘢係發揮到出嚟社會。我哋創造多啲空間俾佢讀書，俾佢就業，俾佢實習。個市場打開咗，我哋營造多啲機會俾佢。冇錯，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廣州社團要做啦。即係話，譬如你廣州，我哋有好多好好嘅機遇俾青年發展，俾兒童發展，俾佢探索。咁空間創造咗啦，咁大家就開心啦。冇錯，咁所以咧呢個兒童事務委員會。其實係對我哋香港咧影響深遠嘅。係啊，亦都係跨政策局。冇錯。所以喺裏邊嘅局長咧，你話由文化體育旅遊局局長，民青局局長，教育局局長，
我哋處長嘅話，你話社會福利署署長、警務處處長，佢哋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官方成員嚟㗎。係啊，民政事務處處長等等，就係因為本身去諗件事嘅時候咧，就要跨界別。係啦，要將因為兒童唔係淨係屬於一個政策局，或者一個處係屬於社會嘛。啱，係。咁所以我哋香港政府其實做咗好多嘢㗎。不過我哋需要好似你哋響裏邊核心成員出嚟講俾大家聽，一定嘅，要講嘅。係啦。如果咪唔知咯，冇錯。好多會員又好，香港市民又好，都未必會清晰。所以我哋都有一個叫咩啊？推銷者啊！你哋咁好嘅香港政府做咗咁多嘢嘅，我哋要推廣出去俾大家聽。係啊，所以咧多謝啊秘書長俾我呢個機會，我真係好想下年1月20號之後咧，我哋個條例實施咧，香港兒童嘅明天咧有一個新嘅開始。啱。嗱，咁呢個兒童事務委員會啫，你又有另外一件衫，係平機會喎。係。平機會其實話我覺得啊，香港其實已經算係一個好公平㗎啦，已經其實算啦，算比起某啲地方，算係一個非常之好公平嘅地方。你認為你係平機會嘅核心成員啦，仲有啲乜嘢可以再提升咧？係，其實講起平等機會委員會咧，我都服務咗第6年啦。係佢嘅一個叫做管治委員會嘅成員啦，係啦。咁喺平機會裏邊咧，同樣同兒童事務好似嘅。我都係宣傳推廣教育嗰個組嘅召集人嚟嘅，係啦，喺平等機會。但係先講平等機會咧，其實香港咧就4條法例，我哋有性別歧視條例啦，我哋有種族歧視條例啦、殘疾歧視條例啦，同埋家庭崗位歧視條例。咁呢4條條例咧就係去保護我哋社會咧係有一個平等機會免受歧視嘅問題。冇錯。好啦，咁我哋近年嚟覺得比較我哋值得關注嘅題目係啲乜咧？就係譬如第一就係性騷擾嘅問題。OK。因為其實喺性別歧視條例裏邊咧，我哋都講咗，即係我哋係要保護市民免受性騷擾，係啦。但係性騷擾咧，其實個問題係喺辦公室又好，或者喺某啲教育場所又好，其實久不久大家睇新聞咧，都會見到有嘅。當然咧，有時有啲人自己做緊啲性騷擾嘅行為，佢未必知，佢自己唔知，佢未必知。呢個都係對條例或者對教育嘅理解不足。冇錯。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平機會咧就有一個專門嘅工作小組咧，就係做反性騷擾嘅工作組。咁呢個組嘅同事咧，就係去宣傳滲透，同埋去協助有關需要求助嘅人。咁呢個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要往前再行大步啲嘅。點解咧？因為大家都記得，可能個別校園嘅時候，你有啲迎新營。其實呢啲學生玩埋出嚟嘅時候，其實佢就係性騷擾。冇錯。但係你話連一個大學生去做一個活動都冇注意到嘅時候，其實呢個都係問題嚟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我哋比較關心咧就係有啲叫照顧者啊。係。其實照顧者係乜咧？就係譬如果我係一個要照顧一個長期病患者嘅人，我去見工，個僱主喺面試嘅時候，知道請呢個人都唔好啊，因為佢原來屋企咧要照顧一個長期病患者嘅。咁如果個僱主咁樣咧，其實都屬於歧視嚟嘅。呢個眼光係啦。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就係話，我哋點樣喺平等機會裏邊對照顧者嗰個關心，令到社會係平等去接納照顧者，因為照顧者本身係存在㗎嘛。有啲可能你照顧一個老人家，照顧一個另一半，你都有咁嘅需要。冇錯。但係佢點樣喺社會上有一個公平嘅環境俾佢接納咧？其實呢啲工作係唔會有最後一日嘅，即係你只會長期做，你做嘅過程咧，你會感覺到好啲。即係譬如我19年加入平機會，我覺得2025年嘅香港絕對比19年更加平等機會，更加好。係啦，你會感受到嘅。係點解我會感受到咧？就係因為我哋搞咗一個叫青年大使計劃。就係招募香港嘅大學生加入平等機會委員會做我哋嘅大使。係啦。咁其實呢個計劃當時咧都係由我帶領策劃㗎，即係喺平機會裏邊。咁我哋點解要咁做咧？我覺得
裝備大學生，啱而大學生將來亦都會成為領袖。咁我哋嘅力量唔可以淨係話，喂，我哋帶住平等機會委員會呢個名嘅帽嘅人先會關注呢個題目。實際上呢啲問題咧，同兒童事務一樣，屬於全香港嘅。係啦。咁而香港嘅進步咧，我哋係一個內聯外通嘅國際城市。其實我哋要樹立我哋嘅標準。呢一啲咧，其實係軟實力啊。即係話係香港能夠行出去話俾人聽。哇！我哋全世界嘅人都適合嚟呢度生活嘅，其實平等機會委員會呢啲工作係有用嘅。當然絕對需要嘅，只不過係可能我睇就係，咦？香港其實係已經係好公平啦，好咩？但係頭先阿 Gary 你講嘅好多細節上嘅嘢咧，講下，即係要推廣，溝通下，碰撞咗之後咧，咦係喎，係啊，我哋係咪要再行前多2步咧？嗱，包括殘疾人士，冇錯。殘疾人士其實佢個平等嘅展現咧，我哋就係話有啲叫通用設計，英文叫 universal design。咩叫通用設計咧？就係話喺我哋設計城市嘅方方面面嘅時候咧，我哋為咗殘疾人士嘅出行方便咧，我哋都係用一套標準，就唔需要刻意再好似整啲嘢，係啦咁樣嗬。係啦，咁所以你話佢嘅心態冇錯，所以平機會同事咧好關心，譬如一啲表演藝術嘅場所，其實係咪方便到殘疾坐輪椅嘅人士入去欣賞一場演出咧？或者譬如我哋去體育園，睇一場運動嘅比賽，殘疾人士點樣入去㗎？點樣離開啊？咁呢啲我哋同事喺地面上啊 ，on the ground 係睇好多嘅。究竟點樣喺唔同嘅位置係啦，去提升，令到好多我哋叫做一個殘疾人士都好友善嘅生活社區。咁當然種族歧視條例就係關於保護少數族裔，或者我哋有啲非華裔嘅人士嘅群體點樣同我哋共用。但係其實呢方面咧，我覺得特區政府做咗好多嘅，即係譬如咧，特區政府當時都帶頭去聘請一啲少數族裔嘅人士進入政府服務裏邊。咁而家我哋見到區議會，其實我哋平機會嘅委員，佢都係一個非華裔嘅人士都做咗區議員啦。有。咁變咗你見到個社會，所以我話今天一定比我加入嗰天好。共用係啦，共用。咁呢啲價值都係我諗香港人都係好支持嘅。保護兒童、平等多元共用係嘛？好啦，咁阿 Gary 聽到啦，我哋訪問阿 Gary 幫我哋香港做咗好多嘢嘅，其實做咗好多嘢。咁唔講香港啦，真係太多。要講嘅話咧，我諗要拍幾集嘅。如果講嗰啲詳細，講翻我哋廣州啦。好啊。講翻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啦。係啦。你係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研究中心嘅副主任。係。咁亦都真係做咗好多嘢，我知嘅。之前咧，你就組咗一團研究中心嘅，話專家嚟㗎嗰批去參觀我哋廣州有好幾個點啊，南沙有幾個點啊。咁你不如介紹下同埋分享下好嘛？其實我諗翻咧，我加入社團總會咧，所謂比較多嘅貢獻就係做研究。咁嗰時咧都係因為社團總會嘅領導啦，即係包括阿方俊文執行主席啦，係啦，張國軍主席啦，呢班啦，主席啦，咁秘書長啦，其實頭先講嗰幾位咧，一路都喺背後推動，創造咗呢個條件。咁當時我加入咧，我記得咧就唔係搞呢個團先，我哋就先去就住呢個方向去探討，點樣就幫社團總會咧提啲意見俾行政長官制定施政報告嘅時候咧，去收集啲意見。冇錯。咁嗰陣時就我第一次參與，咁我哋用嘅方法咧，我都仍然覺得要繼續堅持去做。就係因為廣州同香港咧係密不可分個發展。咁喺施政報告裏邊，如果我哋能夠爭取到多啲廣州希望同香港共同做嘅一啲政策措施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上次我哋都示範咗一次啦，我哋都遞咗上去特首政策組。冇錯。咁亦都獲得接見，將我哋意見反映咁樣。冇錯。咁我覺得呢個有幾個好處。第一個好處咧就係幫我哋社團吸納成員嘅時候咧更加多元化啦。因為有啲專業人士咧覺得，我淨係想參與致力參與啫，即係我出謀獻策，係啦，我未必有太多時間做義工嘅，未必有時間搞其他高層次嘅活動嘅。
咁呢啲智力參與咧，呢啲平台好適合佢哋。第一個好處，第二個好處咧就係我哋喺政策研究方面同特區政府產生咗一種新嘅關係。冇錯。係啦，以往關係係多啲我哋叫做同鄉會性質地區行動嘅活動。咁而家咧多埋呢一範啦，即係話喺政策研究啦。係啦。咁第三個好處係咩咧？就係我哋咧做研究唔可以憑空想像嘅，你要去現場啊嘛。咁我哋用呢一樣嘢就策劃咗個團啦，就係頭先秘書長所講啦，就係我哋喺12月初咧3日2夜，冇錯。哇！我哋由一開始去4個區，最後變咗6個區，冇錯。係啦，跑咗我哋話好貪心啊嘛，因為我哋3日2夜多啲學多啲跑咗6個區。咁如果你問到嗰個團咧，我都一定要講嘅就係嗱，我哋睇產業咧，睇中科宇航，我哋睇哇點樣喺南沙可以做火箭喎。冇錯。其實我哋當日你話嗰啲朋友係專業人士、專家，但係佢哋都冇去過見呢樣嘢喎。所以我哋嘅責任嚟㗎嘛，我哋總會未去過中科宇航，哇原來可以做火箭。咁喺南沙更加佢哋見到就係創響灣啦，青年創業嘅基地啦，一系列嘅政策配套啦。我哋又走訪咗國際學校，我哋又去咗中山大學嘅粵港澳發展研究中心去做過同一啲專家去交流，面對面交流啦，係啦。咁咧仲有幾個咧都係我一路推動總會一定要考慮加入去中共3大會址。因為點講咧？我哋廣州社團咧呢邊咧都係愛國主義嘅陣線，愛國愛港嘅堅實力量。我哋都要係啦，所以我就係想話專業人士走進廣州，唔係淨係睇產業板塊。都要有個愛國心，冇錯。咁所以就中共3大會址其實1923年喺嗰度開，咁帶大家走進歷史，亦喺個歷史裏邊，其實喺廣州都睇到香港當時其實個關係係點樣，其實係都係血濃於水分唔開。係啦，咁除此之外，我哋去咗沙面啦。係咯。去沙面就係我一路都講嘅，其實沙面咧，佢本身咧雖然有一啲我哋唔係好想重複嘅一啲歷史啦，但係你客觀啲去睇咧，佢係一個廣州對外嘅樞紐。係啦，當時好多嗰啲貿易咧，其實佢第一上岸就係沙面。係咯。係啦，領館又喺沙面。冇錯。其實沙面就代表住咩？佢都係一個內聯外通嘅中心。佢係我哋國家連結嘅世界嘅重心之地，係啦，所以你而家見到咧，你將佢稍為打造，佢就係一個中外文化結合嘅旅遊勝地。我哋廣州政府搞緊嘅啦，搞緊嘅啦，搞緊嘅啦，已經係啦。喺裏邊你揾到中國文化，你揾到西方文化，其實呢一樣嘢以今日嘅嚟講咧，一啲都唔係舊式嘅嘢，亦都係好現代化。而家去沙面人山人海啊！人山人海啦，真係人山人海啊！係啦，咁當然啦，我哋睇咗亦都睇咗大學啦，即係廣州嘅科大啦。其實點解要睇大學咧？就係我哋想香港咧能夠參與國家建設咧，有一個產學研結合嘅一種思維方式。最好嘅大學配合最好嘅企業，將佢嘅知識轉化為產品或者服務。最後咧賺到錢之外咧，更加幫國家走出去市場，將我哋嘅中國嘅品牌咧打出海外。呢啲叫共贏，冇錯，呢個共贏。所以咧頭先你如果米哥要俾時間我講咧，我可以講好耐。但係咧我喺講到呢個位咧係咩咧？就係我參與咗研究中心嘅工作唔夠1年，提供咗一啲建議啦，帶咗個團啦，但係其實工作未完嘅。我仲有㗎，仲有㗎，不過你太忙㗎。唔係，我哋都好，因為其實講個嗰個團咧，翻嚟係會有大家傾偈嘅。係。個個都翻嚟咧，好開心嘅。好精彩。感覺學習嘅嘢、睇嘅嘢滿。係啊，即係個凝聚力咧就出咗嚟。係。其實仲有啲場景好想去，未有機會啊嗰時，因為你嗰個時間短啊嘛。因為廣州值得探索嘅嘢真係太多啊！嗱，我隨便講話有邊個，我覺得好值得去就係舊年24年咧，就係黃埔軍校100週年。啱啊！係啦，100週年，其實咧好多人咧走進黃埔軍校咧，去睇翻當時嘅歷史，去反思今日
我哋國家嘅一啲未來工作嘅方向。咁所以呢個又係100週年。但係上次我哋冇去啊嘛，安排。我哋可唔可以因為時間長？我自己去睇，因為100週年咧。黃埔軍校就加咗啲新嘅內容，加咗好多嘢啊！加咗好多嘢，加咗好多嘢。我係用咗4個鐘都未行完，係咪？因為我睇得仔細，因為我中意睇呢啲歷史，咁所以當時就話：唔好走馬看花都唔好去啦，咁留翻啲人自己去啦。我哋會再安排嘅，放心啊。不過你要有時間先得㗎。係啊。啱啱李軒，你知唔知李軒個頭？嗰班專家跟住你行㗎嘛，啱唔啱啊？因為其實廣州咧，我覺得咧係好具潛力嘅。因為而家去睇翻咧，廣州其實係一個國際化水平好高嘅地方。點解咧？因為佢多年嚟沉澱嘅歷史咧，就係佢有好多領事館，領事館都喺度嘅而家。咁變咗廣州就本身好國際化。但係咧，你亦都如果中意睇建築咧，你又睇到嶺南文化啦，嶺南文化建築做我哋最驕傲啦，咁但係你西洋又有得睇喎，係啦。咁另外你話高科技咧，其實佢有無人車、無人駕駛。咁你去南沙咧有一個即係中科宇航，冇錯。咁亦都有面向世界嘅港口，係嘛？咁所以我覺得特別南沙啦，佢國家就俾咗個使命佢立中灣區，冇錯。聯同港澳，冇錯，面向世界。咁所以其實咧，我成日覺得我哋而家做事作為香港人咧，一定要掌握一個精神，就係背靠祖國，聯通世界，內聯外通。冇錯，即係一定要咁樣講嘅個故事。咁變咗廣州呢啲非常好嘅場景，就係一個重要嘅地方，非常好。所以我話所有呢個節目睇緊嘅朋友咧。如果你即將嗰個禮拜啊，或者下一個假期啊，你未諗到去邊咧？去廣州。上廣州啊！而家高鐵好快嘅啫，1個鐘。南站1個鐘。係啦。新塘站個半鐘。你去東站2個鐘。興盛站啊，去南沙35分鐘。冇錯啦，幾快啊嘛嘛，所以值得㗎。所以我哋要值得推廣嘅，因為一來我哋係廣州總會，我哋有個責任。冇錯。要去推廣。冇錯。但係值得推廣先推廣㗎，但係我而家我哋眼見嘅係真係值得推廣啊嘛，廣州。同埋咧，佢廣州咧，你每隔一段時間咧，佢都有啲新嘢俾你。無論表演藝術嗰啲博物館啊、藝術館啊，因為你唔好以為以前你去過你就係咁啦。但係當然啦，廣州咧有啲嘢咁多年嚟都冇變嘅。咁佢保存翻優質嘅文化或者有啲啫，但係亦都會加新嘢。係咪都聽講幾廿年嚟都係咁正嘅咧？我而家就係講緊啦，因為時間嘅問題啦。咁我咁睇法 Gary 咧，下次要再上嚟講多2個鐘先得。但係今集咧到尾聲咧，每一集尾聲咧，我哋都會邀請嘉賓咧推廣香港或者廣州嘅美食或者餐廳嘅。咁啊 Gary 你有咩推廣咧？嗱，我咧就個人係比較傳統，比較念舊。係。其實我每一次去廣州咧，都一定去飲早茶嘅。OK， 早茶文化。係啦，早茶文化。啱唔啱啊？其實咧，香港都係承襲咗廣州飲早茶嗰種嘢㗎嘛。但係都略為有少少分別嘅。係。因為咧，譬如你廣州你飲茶咧，好自助式嘅，即係你有啲櫃桶，又有個壺，又即係每個人都有個櫃仔俾你嘅。係啦，咁你香港就唔係咁㗎嘛。咁你佢好似咧就已經設定好晒俾你招呼你另一個朋友。係。咁譬如你問開美食咧，嗱，我哋飲早茶咧，對香港人嚟樣樣都好正嘅。但係咧，你廣州拎出嚟咧，唔知點解特別好似熱辣辣推出嚟，係特別吸引。我就同咗中山大學嗰個教授，我去同佢學習，咁佢就話一齊飲早茶啦。即係呢個係習慣嚟嘅，係啦，就一齊飲早茶啦。早茶咁當然啦，你話我記憶裏邊咧有一啲地方咧，我都成日都要同香港人講白天鵝賓館。係咯，好出名嘅喎呢個。白天鵝賓館其實嗱，我哋呢啲年紀啦，都你好後生啫，但係再後生啲，佢真係可能未必知喎。係白天鵝好出名㗎，係啊，好出名嘅喎，基本上必去嘅喎。即係我知道其實飲茶尤其是早茶文化咧，唔會固定一間嘅，好坦白講，會幾間走來走去。理論上我都唔會鼓勵你一間，因為你成個廣州咧，不同嘅場景都可以試，不同嘅茶樓，不同嘅風味。但係本身呢一樣嘢咧，就好接近我哋嘅文化。如果咁睇法，你講白天鵝咧，係咪你真係太中意沙面咧？我好中意沙面。白天鵝就係沙面旁邊嘅咯喎。你咁講啊，其實咧沙面咧
我以前真係冇去過嘅。係咩？講緊以前係咩咧？ OK， 我細個嘅時候 OK， 我 OK， 冇去過嘅。誒嚟咗廣州呢邊服務之後咧，我真係周圍同人哋講要去沙面，但係好靚啊！係啦，我真係好靚喎唔係講緊啲殖民歷史，係講緊呢一個地方會有嘅潛力，係可以係點？其實我嗰次去沙面咧，就都夜晚。咁就揾到一間咖啡店，咁我入到間咖啡店咧，佢就擠咗本書喺度，英譯中嘅中文版。其實本書係咩咧？就係當年100年前啦，沙面英國駐沙面個領事寫嘅日記。哦，咁犀利！寫嘅日記，亦都係我哋國家認可嘅出版社變咗做中文。裏邊有埋當時去沙面嘅地圖。咁我就即刻。哇！你去 coffee shop 啫喎，係啊，佢擺咗喺個俾錢嗰度，擺咗插咗本書喺度。係啊，咁我就即係同佢講：喂，我買唔買得㗎？可以買㗎，買，我就即刻買咗。咁買咗點解？其實如果我唔係喺廣州度服務咧，我未必想研究到咁深。係，但係你想推廣嘛？你想講多啲古仔俾人哋聽嘛？咁就即刻買咗本書落嚟。其實係一個領事嘅日記嚟。咁犀利啊！所以係寶藏嚟㗎，我覺得。如果你提起呢點咧，我又答多點，雖然唔係美食，就係我哋上次睇中法啊。中法嗰度，哇！原來我哋中國同法國關係咧，好多嘅史料擠晒喺廣州。嗰出電影定係？係啊，擠晒喺廣州。係啊，你所以康熙與路易十六啊嘛。係啦，我哋去睇咗㗎嘛。係啦，就係嗰度咧，我先至睇翻，哇！原來你揾翻嗰啲歷史就真係喺晒廣州。冇錯，喺晒廣州，所以我話有啲嘢咧就唔可以表面到咧，即係你淨係覺得廣州係咁，你唔走進去，你永遠揾唔到去有趣嘅地方。咁原來咁多寶藏開發嘅呢個情況，係啊，係啦。咁啊飲早茶㗎咯喎，飲早茶啦。如果係去廣州，我見到你就一定啦。我要早起身咯。我會再我4月咧，我會去廣州。係咪啊？點解咧？我睇一場演唱會。OK。香港嘅歌手嘅。係啦，我去支持佢。係啦，所以咧，咁啊，到時我睇下夾唔夾到時間啦。係啦，我哋會見嘅應該都。好嘛？係啦，係啦。OK，明白。咁我哋要請 Gary 上嚟再講多幾次。咁啊，希望我哋盡快請翻你上嚟啦。你好忙㗎，着咁多件衫啊！但係佢好俾面，真係一 call 你就真係幫手。多謝你先。好，多謝。咁啊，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同大家講聲拜拜好嘛？好，拜拜。